而家種呢啲就冬瓜、三靚。冬瓜外邊嗰啲咧就係番薯，上面嗰度種香蕉，跟住咧可能種咗啲木薯啊㗎。嗱，木瓜都有幾棵，嗱都見到幾隻木瓜。呢就係木薯嚟嘅，呢啲咧就芋頭。嗱，嗰幾棵香蕉，嗰啲香蕉咧又做茶果嗰啲葉啊，咁啊啱啦。